一日同佢玩遠距離，唔好衝埋去，同佢玩打手，打翻你自己啲嘢。佢哋係話你跟住先我。我睇下先。幫 Ethan 戴頭盔啊，着翻啲嘢先。通常咧，我打男仔控盔就打。 Ethan 個頭盔咧？我未戴咗嗰個。嗰個啊？你頭先嗰個啦。我未戴喺隻手。哦。因為打啲。唔係啊！我係嗰啲壓力繩咧，其實都唔行到嘅，係有粒嗰啲叫做水泡喺度，即係咁咪有啲透明水泡咧，我哋講係好油嘅，有啲叫咁係啊，係咪呢啲啊？類似呢啲我係面力低嘛，會出現。後尾我好嗰啲就我應該係有壓力啊，瞓唔夠啊嗰啲咁嘅狀態。我會即係啲嘢有壓力。我已經係喺公司瞓我所謂嗰個瞓係啲係啊，有啲過係深層睡我係做到12點零鐘，跟住嗰啲就瞓到0點到4嗰種。有啊，咁啲。睇一睇，都夠鐘啊，得翻8秒。